照為你傾心歌唱，唯有注意你光輝，世界失去了光彩，我只屬你，在我心所想，可以嗎？能容許我傳你所處之處，可以嗎？賜我力量，叫我的愛跟住，對住你言語中，我要終生跟你兩年，仍愛住你，盡我身心專一愛你。我屬於你，你是我永遠福氣，願意每晚每朝為你傾心歌唱，唯有注意你光輝，世界失去了光彩，我只屬你，在我心所想，可以嗎？能容許我傳你所處之處，可以嗎？賜我力量，叫我的愛跟住，對住你言語中，我要終生跟你兩年，仍愛住你，盡我身心專一愛你。可以嗎？能容許我傳你所處之處，可以嗎？賜我力量，叫我的愛跟住，對住你言語中，我要終生跟你兩年，仍愛住你，盡我身心專一愛你。我屬於你，你是我永遠福氣，願意每晚每朝為你傾心歌唱，唯有注意你光輝，世界失去了光彩，我只屬你，在我心所想。
我真自由。
你能夠奉獻唔係因為你有或者冇，你能夠奉獻係因為我喺愛嗰個我哋嘅神，喺愛嗰個咧係會因為你擺上到身外之嘅神，係咪？所以每一次嘅奉獻提醒我哋一樣嘢，因為我哋愛，所以我哋將我哋有嘅最好嚟到去奉上祭壇。並且我哋要期待一樣嘢，有住從神而嚟一個救贖嘅大能。Amen。我哋嘅奉獻唔係純粹俾咗出去，我哋嘅奉獻係有救贖嘅大能。Amen。所以今晚耶穌嘅名感動我哋，當我哋嚟到因為我哋話我哋愛你而奉獻嘅時候，主啊，俾我哋嘅奉獻產生救恩、產生救贖嘅大能。多謝主，今日喺我哋當中嚟到工作，接受我哋嘅奉獻。阿們，好，我哋再唱呢一首詩歌副歌嘅時候，我哋出嚟咧嚟到去奉獻，好嘛？阿們。只可努力，阿們。因你是我所追求，只可努力。咩意思？就係當你相信嘅時候，你要用行動去證明你嘅信心。
阿們。當你相信神嘅話語嘅時候，你用行動嚟到證明神嘅信心，證明你對神嘅信心。所以當你用行動嚟到去喐嘅時候咧，你就得喎，work喎。哇！神講嘅話係得喎，神講嘅話我要留意喎，神講嘅話我要嚟到接受嘅咩？你就會開始變成一個基督徒嘅生活。所以咧，聖經裏面咧有好多嘅教導係挑戰緊我哋咧，由自然進到去超自然裏面嘅，又唔可能進到可能裏面嘅，由咧我哋認為咧唔能夠進入到去神俾我哋睇到嘅能夠裏面嘅，我哋一齊嚟去睇一段嘅聖經。感謝主，哈利路亞！我哋睇呢一個嘅雅各書第3章1至第12節，聖經講，佢話我嘅弟兄們，唔好作多人嘅師傅，因為曉得我哋要受更重嘅判斷。原來我哋在這許多嘅事上都有過失。若有人在言語上有過失，佢就係完全人，亦都能夠勒住自己嘅全身。我哋如果將嚼環放喺馬嘴裏面，叫佢信服，就能夠調動佢嘅全身。看啊，船隻雖然甚大，亦都被大風吹逼，只用少少嘅舵，就隨着掌舵嘅意思轉動。這樣舌頭在百體裏也是最小的，向人說大話。看啊，最小嘅火能夠點着最大嘅樹林。舌頭就係火，喺我哋嘅百體當中，舌頭係一個罪惡嘅世界，能夠污穢全身，亦都能夠將生命輪子點起來，並且從地獄裏面點着嘅。各類嘅走獸、飛禽、昆蟲、水族本來都可以制服，亦都俾人制服咗啦。唯獨舌頭冇人能夠制服，就係不止息嘅惡物，滿了害死人嘅毒氣。我哋用舌頭頌讚他為主為父，你用舌頭咒詛那住神形象被造嘅人。頌讚和咒詛從佢口裏出來，我嘅弟兄們，呢個係唔應該嘅。全然能夠從一個眼裏，全眼裏面發出甜苦兩樣水脈。我嘅弟兄們，無花果樹能夠生橄欖嘛？葡萄樹能夠結無花果嘛？鹽水、鹹水裏也不能發出甜水來。喺呢段嘅聖經，佢用咗一個好簡單嘅一個例子，或者用咗幾個好簡單嘅例子嚟到講到一樣嘢。我哋點樣能夠由自然進到超自然？或者咁講，我哋點樣能夠咧嚟到喺神嘅工作裏邊有份？你睇到我哋呢個題目，完全嘅信服，完全嘅被使用。如果你要進入到超自然裏邊，你要讓你嘅生命成為一個信服嘅生命。阿們，神講乜，我哋就做。你要諗呢樣嘢。譬如咧，今日嚟嘅時候咧，係咪而家個錄影有問題 ？OK， 唔好理佢。嗱，點解話今日會提到呢樣嘢？因為我嚟嘅時候咧，咁阿欣姐就同我講，牧師你唔喺度，你要教識咧Catherine 咧點樣用嗰個錄影系統嚟到去咧即係等你唔喺度嘅時候咧可以做到。首先第一，我都唔係好識用個錄影系統 ，OK？ 咁咧第二。我識你，因為咧阿堅教我逐步嚟去做 ，OK？ 咁所以我逐步做俾 Kevin 睇，我做嘅啦嘛，咁咪逐步做 ，OK？ 點解要逐步做咧？係因為我唔識啊嘛，即係我亂咁撳咧係唔會有幫助嘅，所以我只能夠由識嘅人。知道點樣做嘅人嚟到逐步引領我去做，我先能夠由一個唔可能進步入一個可能裏面可以講啊。如果教我嗰個話，你撳呢個掣，我唔中意，我硬係要撳呢個掣，或者你去呢個 page 我唔中意，我覺得嗰個 page 靚啲，係唔會做到任何嘢嘅，同意嗎？所以咁嘅時候，我話基督教成日都講順服嘅，即係成日都要我哋順服嘅。係要你信服，而有一啲嘢特別超自然嘅事情，如果你唔係信服，你根本上唔可能明白嗰種運作，唔係做到嗰個運作咁樣講，唔知？你明我講咩？即係呢個，即係呢個話伊斯蘭教，伊斯蘭先至係信服，唔係其實基督徒先至需要信服，因為你係行喺一個做超自然事情嘅神嘅道路上咯。所以你
你唯有係跟隨住神嘅工作，你先就可以做到一啲你做唔到嘅。信心嘅運作如是，信心嘅運作如是。有好多時候啊，點解有某啲人能夠做到某啲事咧？點解有嗰啲人之後按手禱告會發生事情嘅咧？有啲人咧按手禱告嘅人會死嘅咧，有啲人咧或者即係考為人禱告嘅時候可以發語言咁流暢嘅咧？點解咧？因為信服。留意喺一段嘅聖經，其實我哋咧係一個好緊要嘅開始。在於我哋咧，即係神召會嘅信仰，其中一樣嘢我哋操練我哋嘅信服咧，就喺舌頭上高嘅信服。OK， 嗱，好有趣嘅，就係越操練嗰一樣嘢咧，就越容易出事嘅。魔鬼係越多引誘嘅，越多攻擊嘅。越要你去操練嘅咧，係越唔想去順服嘅。留意喺呢一段嘅聖經，我哋弟兄們唔好再多人嘅師傅，因為覺得我哋要受更重嘅判斷，即係你小心你點樣講嘢，點樣教嘢。佢話咧，原來我哋許多時都有過失，我哋好多嘢都有過失嘅，係咪？真嘅喎。但係佢話咧，若果有人喺言語上面有過失，佢就係完全人，亦都能夠立住全身。你會留意一樣嘢，即係咧，即係。講得越少嘢嘅人咧，佢做嘢係越謹慎嘅。OK， 越大嘴巴嘅人咧，係越哩啦，即係你未做咧，你已經講咗出嚟，跟住你自己講嘢咧就亂咁做嘅。OK， 佢話我哋咧都係有過失嘅人。OK， 並且有好多人咧係喺舌頭上高、言語上高有過失。咩意思啊？因為有啲時候生死喺舌頭嘅權限。琴日我去剪髮啊，我喺呢度剪髮，即係佢就講開即係一樣嘢。佢話：哎呀，即係有啲人咧，即係講嘢咧會係好負面嘅，即係點。佢話：我都知道一樣嘢，人講嘢啊係有影響力㗎。其實佢講嗰句説話咪就係真係講咯，生死在舌頭嘅權限啊嘛。即係咧，你講開心嘅嘢，別人就會因為你講開心嘅嘢開心。OK， 你起勢喺度放負嘅，你就越嚟越負面。OK， 所以咧，你會留意喺呢段嘅聖經，佢話我哋喺好多事上都係有過失嘅，但係如果你能夠控制住你嘅説話，你就能夠完全。完全係咩意思？完全唔係講話你話即係完全冇問題。因為你會開始趨向好似神咁樣，你會能夠咧嚟去保守你嘅生活，所以佢話你能夠立住全身。點解？因為有好多嘅時候咧，人嘅説話帶嚟嘅傷害係快過你嘅行動。聖經講，如果能夠將嚼環擺喺馬嘴裏邊，叫佢順服，就能夠叫到佢全身啦。即係馬。揾嗰個嘅著環抱住佢嘅嘴 ，OK， 即係你拉佢右邊，佢就會右邊；你拉佢左邊，佢會左邊。OK， 細細個著環擺喺馬嘅口裏邊，拉住佢，佢就能夠順服拉住環嘅人。OK， 看啊，隻船咁大，又俾風吹逼，但用少少嘅舵，好細個幾船上，你喐一喐嗰個舵咧。佢就能夠隨住意思嚟去轉動啦，即係所以咧，我哋中國人有句大海航行點啊，要靠舵手喎，舵係唔會喐喎，舵手喐個舵喎，或者著環自己唔會拉嘅喎，係有一個騎師去拉嘅喎，係咪？咁樣舌頭喺白體裏面亦都係最細嘅，佢係能講大話，看啊，最少嘅火能夠點樣最大嘅樹落。琴日咧就係我住洪水橋啦，琴日咧係即係屯門黑咁日啦，除咗咧係爆水，琴晚你有冇水沖涼啊？有咁嘢住啦，即係天水圍潛水咁樣，潛得我啊！琴晚都有啲人冇話好入啊，琴晚都未完全整好，琴晚 OK， 咁樣跟住咧，琴日又發生咧，即係下村大火啊嘛 ，OK， 即係燒通頂。咁我住嗰頭嘅就望落去，即係山頭邊嗰度咧，就見到嗰個火，即係出嚟少少嘅火能夠
夠燒得非常之厲害。我話你記得啊，今年年初嘅時候都發生舊年發生件事喺美國嗰度啊，即係咧好細嘅火，成個洛杉磯燒咗咁滯，燒即係佢話有即係燒到落海邊，有錢都冇用啊！你有消防嘅嗰一啲嘅器材，冇水你都冇用。你留意少少一把火可以帶嚟咁大嘅破壞，最少嘅火能夠點著最大嘅樹。即係話，如果你唔控制你嘅舌頭，你嘅舌頭帶嚟嘅破壞非常之大。你諗下，你嘅舌頭可以帶嚟乜嘢破壞？咁鬧人、傷害人就梗有㗎啦。舌頭可唔可以破壞我哋自己？有好多時候，我哋諗好得意啊！即係咧，師母發現咗我嘅一個好有趣嘅地方咧，就好多時候我見到嘅嘢我會講出嚟。OK， 所以有一次佢話最好笑嘅一樣嘢就係咧，即係你撳櫃員機嘅時候撳密碼，自己會噏出嚟。OK。即係或者我揸下車，我會見到咧，即係前面嘅車牌，我會噏出嚟。即係我見到嘅嘢，我會講出嚟。有好多時候我講出嚟嘅時候咧，係因為我嘅習慣，我會聽，因為即係譬如之前阿黃師嚟嘅，佢話你讀聖經都要讀出聲嘛，你讀出聲你先會聽到嘛，佢讀聖經嘛 ，OK。你留意喺其實好多時候我哋自己思想裏面嘅東西咧，佢會喺我哋嘅口度講出嚟。我哋對自己嘅唔滿意，我哋對自己嘅失望，我哋對環境嘅一啲嘅恐懼，係死啦弊啦。OK， 我哋對人嘅一啲嘅睇法係佢最弊㗎啦。佢係咁講到一個地步，你會相信，你自己會接受。呢一種嘅傷害，唔淨係帶俾人嘅傷害，亦都係帶俾我哋自己傷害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講緊嘅説話都水唔到水出去，係令到事情咧發不可收拾。所以聖經咁講，佢話最少個火點係最大嘅樹林，並且舌頭咧可以將生命嘅輪子點起嚟，並且從地獄裏點出嚟。因為你見過有啲嘅地方有戰亂有暴徒，你會睇到咧嗰啲暴徒中意咧點著啲車胎推過去。OK， 有冇見過嗰啲畫面？即係點著啲車胎推過去，即係嗰一種嘅破壞係周圍震。佢用地獄嚟嘅火，地獄嚟嘅火有咩特點？唔會熄。OK， 即係咧舌頭帶嚟嘅破壞係唔會熄。如果你唔喺一個屬於神嘅狀態裏面，你就會沾染咗地獄嚟嘅東西喺你嘅生命裏面帶嚟嘅破壞係永恆嘅。阿們，永恆嘅事只能夠係永恆嘅事嚟去解決。所以當我哋得罪神嘅時候，我哋死喺罪惡過犯當中，我哋永遠與神隔絕，就只能夠係神嘅愛子嗰一個永活嘅上帝，將永生賜俾我哋。永遠嘅嘢先係超永遠嘅，所以佢話各類嘅走獸、飛禽、昆蟲、水族，本來都可以制服，並且都俾人制服。你諗下人有啲咩制服唔到你而家？天氣都可以控制，係咪？你要落雨咩？可以，即係有造雨嘅技術，係嘛 ？OK， 即係你話哇喺水 OK， 即係要嚟到控制佢流向咧，我又可以咧嚟到去起水壩，動物、走獸各樣嘅嘢，人都能夠制服。佢話所有嘅走獸、飛鳥、昆蟲、水族咪去海洋公園睇到嗰啲嘅海豚跳來跳去，人都能夠制服，並且能夠制服，但係唯有舌頭能夠制服。其實講真，外邊嘅嘢係比較容易制服嘅。但係屬於自己嘅嘢係冇人制服，係咪？我哋對人嘅控制啲情緒勒索佢，我要去一哭二鬧三上吊，佢驚你。
即係佢就唔敢出聲。但係其實最難制服嘅係自己嘅想法變成舌頭嘅語言，變成我哋裏面嘅價值。最難嘅就係不止識講，滿咗害死人嘅毒氣。留意聖經講緊用舌頭做讚亞為主為父嘅，首先我哋讚佢，但係出去我哋又鬧人得唔得啊？係得嘅，應唔應該啊？唔應該嘅。OK， 因為一個泉源唔能夠出兩桶水，係咪？琴日你硬冇水，你都唔會喺廁所嘅水缸度攞水出嚟沖涼或者飲。OK， 唔會。一個泉源唔會出兩桶水，所以喺你裏邊有嘅嘢係唔應該出兩桶。神要求嘅係我哋生命裏邊嘅嗰一種嘅 integrity， 嗰一種嘅一致。我再講一次，神要求嘅係屬於佢嘅人裏面嗰種一致。所以同樣道理，呢兩個愛神話愛神，你唔愛弟兄，係咪？你唔可以話我愛神，我又怕人，唔可能。OK， 因為當我哋愛神，我哋愛人嘅時候，我哋會全方位，因為我哋愛神，我哋好愛神嘅心意，我哋好想神嘅心意成就，神嘅心意咩？人得救，我哋唔可能話，我哋好愛神，但係我哋寫好 ，OK， 你話唔合理嘅呢樣嘢，係受你擺喺我哋裏邊嘅錯，即係一個錯誤嘅思想嘅，因為一個泉不能夠出兩種嘅水嘅。所以佢話：你諗下一樣嘢，無花果樹可唔可以出橄欖？唔會噶嘛，你做乜嘢就係乜嘢噶嘛。所以當你嘅舌頭嚟到去順服咧，原來就係講一樣嘢，係反映緊你生命裏面係渴望順服，並且已經順服。阿們，你講嘅嘢係順服，就係講緊你裏面係渴望順服。所以即係我都有教你哋話，如果你話我想發先知嘅語言，我又未識得點樣發。OK， 咁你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你要渴望你講嘅説話係做咗安慰語言先，因為先知語言係做咗安慰語言。但係如果你成日講嘢，你都係哇！見到人就踩，見到人就遞，見到人咧就即係要嚟到去撳低佢。喺你生命嘅裏面，你冇預備好讓神喺你生命裏面工作。OK， 外面嘅行為會決定我哋裏面嘅態度價值。所以有咩時候你話唔係喎，我有裏面嘅生命先至會活出外面嘅行動啊，啱嘅。但有啲嘅時候，我哋亦都需要外面嘅行動嚟到訓練我哋嘅裏面嘅 Amen。所以留意點解喺我哋五旬節派裏面講到一樣嘢，我哋神召會裏面，你會留意到我哋會講方言。OK， 嚟到呢個教會，你會發覺，我哋會講方言啊，因為啲弟兄會講方言有奇怪啊，外邊唔會講喎，好似即係點樣嗱？其實外邊都唔講方言嘅，譬如 BB 講方言，媽媽聽得明 ？OK，BB 講方言，媽媽聽得明。某一啲嘅行業，佢哋有佢哋專用嘅術語，係佢哋行業先至聽得明，我哋聽唔明嘅。OK， 冇講方言啊，譬如醫生字係護士話開佢啲先睇得明，我哋睇唔明嘅。OK， 即係英文就算好好笑，即係我爸爸以前在生嘅時候，佢啲字好靚，但係冇乜人睇到佢寫咩。OK， 即係佢嗰啲字咧係即係嗰啲行書落嚟嘅。OK， 我後來打電腦係少咗寫字啦。咁佢真係正價寫字啲字好靚，但係嗰啲寫料嗰啲上嚟咧都好靚。不過你唔知佢寫咩，但係咧我哋熟知佢咧就知佢寫咩。方言有啲時候你以為係冇乜用喎，咁係
其實方言係俾我哋咧一個好重要嘅事情，就係話我哋咧會嚟到去塑造一種屬靈嘅靈性。我哋睇佢嘅聖經之前，我哋有睇過嘅。耶穌吩咐我哋一樣嘢，耶穌同佢聚集嘅時候，囑咐佢哋講：唔好你可以用撒種等候符水，應該就係你所聽見我説過嘅，我哋用水施洗，但不多嘅人你要受聖靈嘅洗。基督徒係需要受聖靈嘅洗，係耶穌吩咐嘅。喺我哋教會裏邊咧，我哋發現喺聖經裏邊教導我哋一樣嘢，就係當我哋俾聖靈充滿，當我哋俾聖靈洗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好自然講出方言。方言係讚美神嘅話語，方言係咧嚟到去述説各樣奧秘嘅話語。哥林多前書第14章嚟到去講。所以咧，當我哋講方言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呢一個係訓練緊信服㗎。你話點解咧？因為聖經講啊嘛，聖經講我哋要受聖靈浸啊，咁我哋要唔要受聖靈浸咧？耶穌要求我哋受聖靈浸，咁你受唔受？唔使嘅啦，我真係聽過一個牧師咁樣講，佢話：即係我唔講方言，我冇你哋所講嘅呢種聖靈浸，我嘅教會就大過你個教會啦。我使乜嘢要受聖靈浸咧？你哋受聖靈浸講方言嘅教會冇咁大。唔係一個計算個利益或者多少。而係嗰個係耶穌嘅吩咐，就係個吩咐。耶穌嘅命令就係個命令，佢話你要俾聖靈充滿，你哋咧要嚟到去受聖靈浸。所以你要明白一樣嘢咧，我哋現代人係唔中意聽命令嘅。我再講一次，我哋唔中意聽命令。我哋崇尚自由。最近咧，我睇一啲人嘅報告講呢樣嘢，佢話我哋而家嘅年青人有一樣好悲慘嘅，同我哋係好唔同嘅一樣嘢。喺我哋成長裏面，你中意唔中意？大人係會俾你一套價值觀。喺你成長裏面，爸爸媽媽會俾你一套價值觀，因為你冇其他嘅渠道嚟到去攞到第二嘅資訊，無論嗰個價值觀係啱唔啱，你都有一套嘢袋喺袋嘅。直至到你大到咁上下，你開始睇書，開始睇電視，開始讀書，你就能夠有一套嘢嚟到同其他嘅東西嚟到去對話。你冇咁容易亂。但係而家我哋嘅小朋友嘅成長咧，因為佢太快喺未有任何價值情況底下，佢會接觸咗好多唔同嘅嘢，甚至今時今日，我哋係盡量唔要細路仔有一套固定嘅價值，所以好多嘅時候，佢哋好快就出現咗好多嘅混亂，佢哋會對自己嘅家庭嘅關係出現混亂啦。對於愛，對於父母嘅愛，佢哋唔係好明白啦，甚至有一啲對於自己嘅性別，佢哋嘅認同產生問題啦，係因為我哋拒絕或者現代嘅世界拒絕俾佢哋一套東西，所以點解聖經講佢話教養孩童，使到佢哋行當行嘅路，就係到老都唔好偏離。其實今日有好多嘅人，佢唔能夠接受命令或者有一套嘢喺佢生命裏面。其實有一個嘅情況嘅，呢個係一個屬靈爭戰。對於我哋嘅下一代啊，今日我其實呢幾日都係喺度禱告嘅時候，呢啲嘅睇書，我有一個好深嘅感覺，我同神講：主啊，赦我憐憫我對於我哋嘅下一代或者我自己嘅下一代，我禱告唔夠。我琴晚我同我仔去食飯嘅時候，我講對唔住，爹哋為你禱告唔夠，可以再多，根本上唔夠。
所以有好多時候我哋想你更加愛主，未必咁容易，因為你為你禱告唔夠，要原諒你。即係我哋會好多時候怨好多嘢，但係我哋冇怨我哋自己，我冇睇到神擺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嗰個責任。我哋冇信服，聖經其實教導我哋一樣嘢咯。你做父母嘅唔好惹兒女嘅氣嚇，你做父母嘅你要嚟到去睇佢係個壞產業，有個好好嘅保護呢個產業。喺信仰上高，我哋做得唔夠。其實好多時候，我哋作為基督徒，我哋面對一個順服嘅挑戰。神嘅靈喺度感動。我琴日睇到嗰本書，佢哋講一樣嘢，我喺度諗係真。佢話：如果你見到有一個人行下街，突然間攏咗喺地，佢已經唔好得啦。OK， 咁你會點啊？打嗰個狗啦，除咗打嗰個狗之外咧，你會做一啲嘢嘛？你話：喂，有人攏低咗啊！喂，揾警察啊！係嘛？即係你會做好多嘢嘛？你會嘗試做一啲嘅嘢嘛？你唔會行開嘛？你唔好話即係日日都有人攏低㗎啦，即係由得佢攏低啦。你明講咩？你會做一啲嘢。即係如果我哋見到我哋年輕人嚟講，神就挑戰我哋，你做一啲嘢，為佢哋禱告。所以今朝我喺度為佢禱告嘅時候，我諗起我哋年青人，我諗起嘅我點樣為佢禱告，我寫，我期待我能夠可以喺呢個禱告裏面，我能夠委身，因為信服。聖經講嘅神感動我哋嘅，我哋信服去做，所以信服嘅結果係咩咧？就係聖靈每一次有工作都唔會俾我哋嘅血氣攔阻。阿們，聖靈每一次上工作都唔會俾我哋血氣攔阻。所以點解有一啲嘅操練係咁重要？信服我哋接受命令。係因為我哋唔想神嘅工作被攔阻，我哋唔想見到一啲神俾我哋見到嘅事情，而我哋無動於衷。所以聖靈喺我哋生命裏面，藉住聖經同我哋説話，我哋最好就聽佢，主耶穌咁樣吩咐。所以即係我哋頭先講點解我哋要呢一種信服，所以。父應許咗我哋會得到嗰一個嘅聖靈嘅洗，係父應許嘅。耶穌話：你領受聖靈嘅洗係父應許嘅，神答應咗俾你。聽住，如果你想知道神係咪真嘅，神應許咗嘅嘢，你要追求佢成就。有啲人話：哎呀，神唔係真嘅，因為佢從來冇認真咁樣嚟去面對過神講咗、應承咗並且發生嘅。佢冇追求嗰啲嘅事情發生。今日我想鼓勵你一樣嘢：如果聖經應許我哋受聖靈浸，並且應許我哋能夠用方言禱告，你應該去經歷佢。否則你會好容易講：聖經應許嘅嘢冇發生過嘅。如果呢啲咁少嘅應許你都冇經歷，你唔好諗住要經歷大嘅應許。嗰日阿楊牧師，即係楊德文牧師嚟嘅時候，即係咧，其實之前有即係佢嚟香港之前咧，我同佢有一個 trip 一齊去工作。咁啊，同埋佢太太，我師母同埋佢太太，我哋一齊工作。佢就分享到一樣嘢，佢話咧喺佢嘅生命裏邊咧，神係應承啊，佢會係有各種嘅供應嚟到去成就神嘅事工。佢話
我係唔會缺乏嘅。咁所以佢嗰日佢講，佢有講見證啦，喺我哋教會有講見證，喺呢度有講見證嘅，即係佢唔見啦，個女唔見咧轉撈下，即係點樣即係講翻哇，即係咁犀利嘅咁樣，即係我意思係轉撈唔好煩惱嘅嚇，即係但係當我睇佢嘅服侍嘅時候咧，我又真係佩服佢，因為佢其實咧咁樣飛來飛去同我講，佢一年嘅嗰個坐飛機同埋住宿嘅費用咧係非常之貴 ，OK， 因為佢咧即係冇佢哋雀仔，即係一落地咧就做嘢，做完嘢就上飛機，又飛去第度落地做嘢，所以咧即係佢唔可以坐經濟位 ，OK， 因為坐經濟位休息唔到啊 ，OK， 咁所以你唔好成日話，應該佢哋公司坐咁貴，俾你嗰啲咁樣嘅做嘢，你坐經濟位你會死，所以咧即係佢哋係咁樣嚟嘅工作。我話即係佢嚟到去做神嘅工嘅時候咧，佢又唔計較嘅喎。咁我問佢，譬如佢嚟香港即係我哋應該點樣嚟到去即係俾居敬你啊咁樣。我話唔使嘅，我哋做事實。咁佢揾阿黃牧師嚟，揾阿黃牧師都係唔使嘅，黃牧師兩仔。即係因為佢聽下我哋咧，即係都唔係好夠。咁但係我哋同佢講話，你唔好擔心嗰啲我哋能夠俾到，我哋一定俾 OK。我哋咧一定係會尊重神嘅嘅。咁當然我哋俾到嘅唔係多，對佢哋嚟講。但係 OK， 佢哋嚟嘅時候，佢哋係冇諗過要揾我哋。我哋俾佢係我哋喺神嘅裏邊咧，可以一種我哋對神嘅同人嘅愛嘅。點知佢嚟到好奇妙就係、是。有人嚟到佢咧支持佢哋事工，係要俾到好大嘅支持佢，大到係我從來冇諗過會有呢啲嘅事情。我甚至講我諗哇，如果呢啲嘢發生喺我哋身上就正，但係我調翻轉頭話，喂，佢對神有種信服，佢喺服侍神裏面嘅付出，又唔係我能夠比較。你明我講緊咩？所以好多嘅時候，神亦都喺我哋生命唔同嘅時間嚟到訓練緊我哋點樣去順服神嘅工作，並且去攞到神俾佢嘅應許。所以佢又話一樣嘢：我服侍咁耐，神應承我係有資源去服侍。到嗰一日，即係有人去支持佢嘅服侍，即係透過我啦，因為即係佢要透過我嚟到話俾佢知。我知道就哇，我話點可以有啲咁犀利嘅嘢咧？佢講嘅呢個見證，佢講嘅呢個嘅宣告，就喺我生命裏面出翻嚟。佢話神應承到我喺我嘅服侍裏邊，我係唔會有缺乏。如果少少神應承嘅嘢，聖經裏面應承嘅嘢，我哋都唔去追求佢神。我哋點樣嚟去期待神喺我哋嘅生命裏邊，比我哋更偉大嘅事情係會成就嘅咧？阿們。所以神應許嘅，你要接受。阿們。神應許嘅，你要渴望去成就。所以有啲人話：哎呀，我講廣東方言冇乜所謂。好，你可以講都冇所謂，但係我作牧師，我會鼓勵你要經歷。因為當你經歷過之後，你嘅生命會唔再一樣，你會發現神應許俾你嘅嘢係真實嘅，阿們。唔係一個頭腦上高嘅知識，神係喺我哋生命裏邊咁樣嚟去做。所以你需要，如果要順服嘅時候，你要喺期待裏邊渴望，我好想得到。我好想講講，我好想俾聖靈浸，我好想經歷神嘅神蹟奇事，我好想喺我哋嘅教會裏邊，我想鼓勵你一樣嘢，你要有呢種學問，要帶呢種學問，唔好懶求其我嚟到有好啊好啦，好啊好又好啦，唔係先講，因為聽你哋喺呢度嘅信心及對眾聖徒所持嘅愛心，兩者都係基於那給你們保持在天上嘅盼望。這盼望是你們從前喺真理嘅道中聽過嘅，即係真理嘅道就係福音。
原來耶穌基督嘅福音產生一樣咩嘢嘅咧？就係、我哋對於神工作嘅盼望。耶穌基督再翻嚟啦，聖靈賜下啦，醫治啦，神嘅過嚟嘅祝福啦，你個盼望、渴望神啊！我要見到弟兄姊妹，所以聽住，所以點解咧？有一啲嘅教會佢嘅禱告熱切咧，冇期待，冇期望。你嘅期待神工作，你嘅禱告唔會求你嘅。每一次我禱告，我搖動你嘅手，我會搖動神嘅手㗎。主啊，你做啦，主啊，你做啦。我哋禱告會係喺個心度，好似係一個嘅湧泉咁樣出嚟，轟轟聲嘅，唔會話主啊，如果你做咧就好啦。唔會嘅，你嘅禱告嗰個狀態會完全唔同㗎。所以當我哋去禱告嘅時候，我哋因為信有盼望，亦都因為有盼望，我哋有嗰個信心。並且我哋喺經歷神嘅愛裏面咧，我哋會更加有個確信同埋堅忍。如果你知道神愛你，佢一定會成就你嘛。所以我哋可以諗，我哋可以期待神一定會做嘢。阿們，你真係要渴望呢樣嘢。故此，我哋喺信望愛裏面有個互動，我哋就能夠嚟到經歷神俾我哋。今晚喺結束嘅時候，我想你知道一樣嘢，其實初期嘅教會係有呢個經歷嘅。初期嘅教會係有呢個經歷嘅，因為早期嘅信徒佢哋凡信嘅人都能夠說新方言。其實我哋要學一樣嘢，咩叫信服？就係、我哋以神認為嘅正常為正常，我哋以世界認為嘅正常為正常。我再講一次，我哋應該以神認為嘅正常為正常，我哋唔好以世界認為嘅正常為正常。係咪？如果我哋以世界為正常，為正常，我哋就從來唔會期待神做偉大奇妙嘅事。阿們，所以對於好多基督徒嚟到講，你千萬唔好好似佢哋咁樣，哎呀，即係我哋信耶穌嘅啫，我哋信個教嘅啫，唔係，我哋信有一個意思，我哋委身嘅神，我哋委身落去，我哋係瞓身落去。路加福音第24章第49節，我要將父應許降喺你身上，你要在城裏等候，直到你領受上頭你嘅能力。你要等候到嗰個能力嚟到，所以你要訓練以神嘅標準為標準。今日我想鼓勵你一樣嘢，你話：哎呀，我哋要去經歷神，咁我點樣去經歷咧？首先第一樣嘢，要同自己講，神俾我嘅係超過我所想所求。係咪？所以我唔可以用我嘅理性嚟對話呢個係神嘅，或者唔係神。我只能用信心嚟去接受呢個係有神嘅嚟嘅。OK， 你唔好話用理性話呢樣嘢我唔明喎，係咪神嘅咧 ？OK， 你只能夠用信心話神啊，你係愛我嘅，你唔會俾啲流嘢我嘅。神啊，你係愛我嘅。而家我奉耶穌嘅名祈禱，你唔會揾啲鬼嚟到充滿我嘅。就算係鬼嗰啲都係叫聖鬼 Holy Ghost，OK， 即係唔會有其他嘅嘢嘅。我要相信神係一個好嘅神，所以佢會用好東西嚟到賜俾我。阿們。所以訓練自己以神嘅標準為標準，以神嘅義為我哋嘅義。唔好用我哋嘅正常嚟去決定係咪神嘅正常。所以
今晚喺呢一度唔講啦。我知道有好多已經喺聖經充滿講方面，但係我好想你再一次嘅更新一樣嘢。點解唔講方面？我哋唔係純粹一種信仰咁樣，我哋係要俾我哋嘅舌頭嚟去俾神限制。我哋嚼環係唔會令到嗰隻馬喐頭，係揸住嚼環嗰個就係神嘅靈，佢係喺地上高運行緊嘅神。有圖唔一定能夠行嗰個正確方向，除非掌圖嘅人知道要將個圖擺去邊個地方，成做呢樣嘢。所以今晚我想喺呢一度，大家打開你嘅心。神，如果你叫我順服，我就順服你嘅話語。神，如果你要我順服，我哋都用愛嚟禱告。我順服，我用愛嚟禱告。我好想由呢一個作為踏腳石進入生命，順服你嘅每一步。好，我哋一齊起身去禱告。咁謝主，哈利路亞！我哋唔需要任何音樂先啦。我哋首先嚟到神嘅同在裏邊，我哋放鬆自己。我哋就要聽到神嘅話語，求神嘅信心又擺喺我哋裏邊，求神嘅盼望擺喺我哋裏邊，求神俾我哋咧有一個嘅渴慕，最後我哋好想你所講嘅喺我哋嘅裏面成就。所以而家我好想咧，你嚟到做一樣嘢，舉起手向天，伸出你手向天去禱告。所有嘅人渴望你，但係你信服，你咪就信服牧師嘅説話。你信服而家神喺你心裏邊咧，藉住牧師，藉住聖經嚟到鼓勵我哋。你舉你手向天，你開始嚟到去話，你心裏邊嘅禱告神啊，我接受你嘅話，我相信你嘅話。當我哋咧其他嘅聽節，我哋嚟到禱告嘅時候，我想你開始你嚟到去用你嘅靈嚟到禱告，用舌頭嘅任何嘅聲音嚟到禱告，方言係任何嘅聲音嚟到讚美神嘅聲音。方言係神俾我哋能夠咧超出你所想所求嘅聲音，係一個咧你信服神嘅記號。哈利路亞！開聲嘅嚟到去用你嘅聲音嚟到禱告。舉起你嘅手，唔需要任何嘅介意，你唔好咧覺得唔好意思，你係喺度嚟到領受一啲好奇妙嘅嘢。我諗舉目嚟到去仰望耶穌，落天不落他。當你嚟到用嚟禱告嘅時候，哈利路亞！你裏面嗰個嘅泉源會打開，你裏面心裏面，哈利路亞！上天爸爸嗰個塞咗嘅地方會打開，釋放會臨到。哈利路亞！只要你係信咗耶穌，接受耶穌作你個人嘅救主嘅。哈利路亞！當你開口，哈利路亞！你就讚美佢。大聲啲嘅，大聲啲嘅，俾你嘅禱告聽到嘅，讓你嘅禱告係成為一個對神嘅讚美，係你會享受神同在嘅時候。當你開始嚟到咁樣禱告嘅時候，你嘅靈咧係會自由同埋釋放嘅。我讓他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是啦，靠住耶穌釋放嘅，哈利路亞，我讓天啊，歸口嚟嘅讚美主，我讓他不失嘅，我讓天，我讓他，咁你頭先回應我大聲係啦，就係呢啲啦，我讓天，我讓他，我讓天，係耶穌釋放佢，釋放佢，我讓他，你會發覺你裏面好自然嘅，有一啲嘅嘢係鬆緊嘅，你好自然嘅有神嘅同在裏面。哈
為我禱告，聽朝咧我會飛星
加坡生日嘅聚會 ，OK， 咁啊生日啊好，神賜福大家嚇，下禮拜再見，生日啦嚇。